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就 Jason 啊！我而家嚟到我哋啲區嗰個係一個豪宅新貴啦，咁講就係漢明介紹一個銀主盤，佢係兩個單位大通，超過2200幾尺，連兩個車位，嗰個單位本身係有一個完整一個裝修，非常之靚嘅，我哋理解下。佢就一定係配一個子母嘅大門啦，仲有一個係打通嗰個單位，呢個係原先一個嘅客飯廳區啦，就變咗一個係客廳啦。聽過你呢邊啦，銀幕色嗰個係大窗出面見唔到啊，就係另一個嘅單位啦。呢個而家係做咗一個嘅飯廳區嘅，咁就最吸睛啦，一定係佢外駁住呢個啦係雙露台，咁呢個係大地在嘅腳下，所以唔算好高啦。第一，始終九龍塘都係一啲嘅 low rise 嘅平房，咁所以就變咗佢而家係完全望穿晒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就向南嘅呢個廚房都好完整，即買即住啊！呢個唔使再任何嘅大執噶啦，做咗好多嗰個係儲物櫃啦，用到一番嘅一個心機。咁而家就發展商收翻，就變咗係一個嘅算係銀主盤啦。咁呢個另一個位置啦，佢就做咗一個 laundry 嘅位。廳中間嘅位置，房就兩邊開，嗰個走廊都唔算話好大。咁呢個係嗰個右手邊嘅第一個嘅房嘅區域。其實呢個原先係兩間房打通嘅。工人房就分開另一邊，呢個右手邊嘅盡頭啦，就係原先一個嘅主人嗰個係房。咁而家佢就將佢變咗一個大嘅套房啦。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嗰個係算係衣帽間。咁呢邊咧就係嗰個係睡房區域啦。佢呢個咧都好有嗰個係國際視啊。後邊嗰個 feature wall 都用緊係世界嗰個地圖。佢就非常之係開揚嘅。原裝呢個係套房個浴室嚟嘅，乾濕分離啊。廳嘅左手邊係另一個嘅房間嘅區域，我哋先睇咗嗰個係客廁啦。佢呢個客廁嗰個裝修都有啲唔同喎，唔係一個原裝嗰個裝修嚟嘅，再重新再自己再執過仲好啲啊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嗰個係第一間嗰個係睡房嚟嘅。咁夾埋頭先啦，就已經係呢個係第三間嗰個係房間。再睇翻佢主人房個區域啦，咁都有唔同嗰個區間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一個特大，一個係主人房嗰個係浴室，全部做晒個好豪啊！對面啦就係佢嗰個係衣帽間，呢度有一個大房咁樣，絕對係女士至愛。進入去咧就係主人房，佢呢個咧就係一個特大嗰個牀啦，就聽過你呢邊啦，就係佢嗰個係幾乎落地玻璃啦，就望緊都係獅子山。下邊呢個係喇沙嚟到，咁對面一個位置啦，已經係譬如碧華花園啦，同埋遠處嗰啦就係書院啦，譬如喇沙書院、喇沙小學。再過啲就係 Merlot 一個名牛區。而家呢個係近黃昏嘅時間啦，望喺後邊係黃金嘅日落，真係特別超啲啊！如果大家係想了解多啲，就隨時歡迎嚟追親車，下次見。